日過嚟新鴻基一期拍一套二手單位，呢套房咧係帶精裝嘅。如果考慮喺東莞置業又唔想裝修麻煩嘅話，可以睇睇呢啲二手單位。呢個咧就係陽台睇出佢個景觀。咁呢個陽台咧都非常之大嘅，有個大陽台。嗱，企呢個位置望出去嘅景都好開揚、好闊落㗎。咁呢一套房咧係產權面積咧係92個平方。呢個屋主咧，佢裝修好大概都有2-3年嘅咧，但係咧就好少會翻嚟住嘅。基本上就係屋主咧就住喺深圳，咁佢就平時就係、每個月翻嚟1-2次咁樣當度假咁住嘅，所以嗰個裝修保養都係非常之新嘅嚇。呢個廚房啦，有個超大嘅廚房，跟住呢個客廳個開間咧都有3米半，呢度擺張大梳化，跟住再參觀下個房。呢個係主人房啦，呢個係3房一次嚇。咁咧整體個衣櫃已經做好咗㗎啦。嗱，衣櫃跟住呢一邊咧就係可以放一張1米乘2米嘅大床啦。跟住我哋再過嚟廁所呢邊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跟住再過嚟咧，呢度係擺咗個雜物房啊。到時清咗啲雜物咧，呢度咧可以放一張1.2米嘅單人床啦。呢間房就比較大啲嘅。呢間房咧，呢度做咗個榻榻米啦，床墊都未用。跟住呢邊咧係做咗個整體嘅衣櫃都整好㗎啦。咁依家咧呢套房嗰個總價咧，目前業主開價咧就120萬，可以傾㗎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後台聯繫我。